況呢？我想最個中英聯合聲明，起碼當日叫做一個聯合聲明上有承諾的嘢，點樣如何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？你見我哋今日我哋的自由民主，其實自由一路逐步逐步被蠶食緊啦。即係而家我哋嘅香港嘅市民，連著衫嘅權利都冇，連著衫嘅自由都嘅選擇都冇嘅時間，自由慢慢被蠶食緊啦。另外，我哋一啲言論自由，亦都係見到就係話係一步一步被剝削緊，而甚至乎當初承諾咗嘅普選權，其實今日都仍然是空頭支票。咁我見到就我成個中英聯合聲明去到呢一刻，即係我感覺其實已經係一個蕩然無存。個情況係不斷有同工問中英聯合聲明35周年啊，傳咗。咁嗰時我係未出世嘅。對於政府冇咗合作。咁當時咁就雖然社福界罷工影響。中國政府啦，即係共產黨啦，咁啊承諾咗會有港人自治啦，一國兩制啦。咁依家睇翻，其實我會覺得係似係一個糖衣毒藥咯，即係氹住你哋啲香港人，等你哋唔好反抗啊，唔好移民啊，唔好放棄香港啊。但係背後就默默咁樣去剝削香港嘅自由，令到香港嘅制度慢慢趨向同中國一模一樣啊！呢一個情況咯。咁之後嗰20年，我相信嗰個香港嘅人權會繼續被不斷不斷咁剝削嘅。咁睇翻前幾年，其實都有啲有跡可尋噶啦，即係佢哋已經開始想慢慢將香港人嘅下一代透過教育啊、各種嘅方法啊，去令到香港嘅本地文化慢慢被削弱，同埋慢慢趨向同中國同步。將來正式發動全黨長，咁將來個情況一定唔樂觀，咁所以我哋先至趁而家仲可以企出嚟反抗嘅時候，我哋更加應該要企出嚟。即係其實都係一種幾無恥嘅講法，完全冇一個合約嘅精神。當初就係話係承諾咗要俾翻香港人高度自治，俾咗香港人嘅叫做民主自由，確保即係當年嘅國家主席鄧小平先生都講馬照跑，舞照跳。咁但係今日我哋都見到生活係咪如常呢？其實生活唔係如常。咁當然係咪變咗廢紙？某程度可能真係已經冇人兑現咗啦。但係問題當日簽呢一張聲明嘅兩國政府，今日係如何自處去面對呢個咁嘅？基本上呢、這個中英聯合聲明係形同虛設。英國走了之後，他沒有去跟足聯合聲明去左右大局，中共更加不會採理這個中英聯合聲明，他當香港是他新的殖民地，他任意去操縱香港的政治。看看回歸22年了，根據基本法呢，就我們的民主步伐是循序漸進，是取消功能組別的，但是到今天他只 是加了10席、功能組別又加了5席。咁你基本上依家選特首都是要推選委員會，何來可以落實雙普選呢？所以我覺得中英聯合聲明大家不要寄望大不列顛會幫我哋，自己香港自己救，自己民主自己爭取，就要香港有民主，國內首先要有民主，即係我覺得兩地係唇齒相依啊，即係唔可以話獨善其身。香港睇唔到有獨立嘅條件，但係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全國係結束一黨專政。咁香港即係中國人先有機會係自己選自己嘅總統，自己選自己嘅。其實中英聯合嘅聲明呢一樣嘢其實慚愧嘅。當日大家都冇行出嚟去發聲，即係得一小撮人去講，咁導致到今日咁嘅狀況。咁呢樣嘢其實慚愧嘅。你覺得中英聯合聲明而家到呢一刻咧，中國都要簽署，英國都要簽署。咁而家你覺得香港，你講中國呢一方面，佢話即係有保障香港五十年不變啦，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啦，全部都係大話。全部都係大話，全部大話。欺騙港人嘅，欺騙港人嘅。
我覺得英國政府真係要行翻出嚟，去要中方嗰方面落實翻中英聯合聲明，呢個係佢哋承諾過噶嘛，佢哋簽署噶嘛，但係到呢一刻佢哋違反曬，雙方面都違反曬喎。你英國冇保障我哋，中國冇落實呢樣嘢，所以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出。是什麼意思、我們當會見到現在說穿黑色衣服都有可能會被打被捕，警察見你穿黑色衣服都可能 會說、都可能會將你濫捕，甚至乎現在喂跟你只是說一句警察你的良心跌了去哪裡，都可能已經被人撳落地下。其實我們見到說喂，我們言論和穿衣服的自由都沒有了時間，香港其實是一個什麼狀態情況呢？中英聯合聲明其實都有講做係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啦，即係五十年不變啦。中央領導人都成日都講過，即係會堅守一國兩制。所以而家你點樣睇一國兩制喺香港有冇落實、有冇走樣、有冇變形咧？絕對走咗樣啦！依家係一國一制嚇、就一國兩制就。基本上冇呢個關卡。最近你睇到喺港珠澳大橋，可以喺我哋嘅區域嗰度去執法，即係呢個公安。咁如果大家仲係唔出嚟企去爭取咧，遲早香港亦都係一個中國一個省份。